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字裏行間，我係 William。今日我哋會繼續講思考致富呢本書。問大家一個問題啊，如果咧你係會去掘金嘅，你掘金礦，咁你咧掘咗好耐，掘到精疲力竭，但係咩嘢都掘唔到，你係會繼續掘啊，定係放棄呢？我諗大多數人嘅答案都會係放棄，咁好正常係嘛？因為咧繼續掘都係浪費金錢同埋時間。但係咧，如果我話俾你聽，喺你放棄嗰一刻，黃金就喺你隻腳3公尺以下嘅地方，你會點諗呢？呢個唔係假設喎，呢個係一個真實發生嘅故事。書本呢個故事咧，發生喺19世紀末美國淘金熱嘅時期。咁入邊咧講一個後生仔，佢叫做達比。佢咧聽佢叔叔講喺科羅拉多州咧發現咗啲金礦。跟住佢就去幫手啦，咁佢哋兩個咧就喺度掘咯，掘下掘，就掘到好多金礦石，咁啊勁開心，勁興奮。咁咧，佢哋攞住啲金礦石咧，就去籌集咗啲資金，買咗啲機器，翻嚟諗住咧大規模咁去開採啦。一開始咧都好順利嘅，但係掘下掘下，啲金礦石就消失啦，掘唔到啦。跟住佢哋繼續掘，都係掘唔到，再掘都係乜嘢都冇。咁啊，達比咧同佢叔叔咧就好灰心啦，決定放棄。佢哋將佢啲機器咧賣咗俾一個收集廢鐵嘅舊貨商，然後咧就翻屋企打道回府啦。嗰個舊貨商買咗佢哋啲機器之後咧，請咗位採礦工程師翻嚟。工程師好仔細咁研究咗佢哋挖掘嘅地點，然後做咗一個計算。個工程師就講啦，其實金礦咧就喺呢度附近。但係因為地質斷層，個金礦咧偏移咗少少，咁究竟係偏移咗幾多呢？偏移咗3尺。大家知唔知3尺係幾多啊？我哋不如用翻我哋啲 cm 啦。William 咧通常都係識用 cm 同埋 m 嘅啫。咁咧3尺其實真係90幾 cm， 真係好少。咁個舊貨商喺佢哋放棄嗰個地方，真係再往下掘得3尺。發現咗大量嘅黃金，賺咗幾百萬嘅美金。咁但係咧，達比咧知道呢件事之後咧，佢唔係真係抌心口啊。佢咧將呢件事變成一個教訓，應用喺佢之後嘅事業上邊。佢最後咧係走咗去做保險嘅。咁而每次有客戶拒絕佢嘅時候咧，佢都同自己講，或者成功只係爭3尺嘅人。咁所以咧，佢每次一失敗咧，佢都會再同自己講，佢下一次會再去拜訪，不斷努力去做，不斷努力去試。結果咧，佢成為咗美國保險嘅頂尖銷售員，最後賺到嘅錢咧，遠遠超過咗嗰座金礦可以賺到嘅。咁所以啦，去翻我哋個主題，如果好多人都同你講唔得，或者當你做一件事嘅時候，發覺都冇結果，其實應該點算呢？希爾就話啦，其實想解決呢個問題，我哋係要靠毅力啊。佢話毅力唔係天生嘅，係可以培養，而培養毅力咧，需要4個支柱。第一，要有明確嘅目標，加上強烈嘅慾望。第二，要有具體嘅計劃，並且持續執行。第三，隔絕負面嘅影響同埋消極嘅人。第四，結交一個志同道合嘅智囊團。咁 William 咧，其實就想喺第3同第4點入邊咧講多少少。其實呢樣嘢就係令我諗起咧，其實結交朋友都真係好重要。咁 William 當然就係講啦，如果你而家有啲同朋友都好負面嘅，即係唔係叫你同佢拒絕來往，就係當可能佢哋有啲嘅事情咧，佢哋嘅表達咧係負面嘅時候咧，就盡量自己諗一諗，唔好俾佢哋影響。譬如咧，William 都係做呢個說書頻道咧，都係會受到一啲人嘅反對。咁有啲朋友就會話啦，喂，其實都有好多人做緊啦，咁樣，咁你而家再去做都係太遲啦，咁樣。咁 William 嘅諗法就係，其實首先自己就想做啦，咁啊立即去做啦。因為聽太多嘅意見咧，咁你真係循住佢嘅方向去思考去諗，咁你可能真係唔會做。咁然後你就問 William，咁其實你做呢樣嘢，究竟你最尾係想達到咩目的㗎？咁樣或者咩目標啊？
咁冇啊，William 因為自己本身就都中意睇書，咁啊即係將呢啲學識就想分享下俾人哋，咁就覺得因為其實自己睇書都好花時間，同埋即係我自己，但其實我知道睇書好花時間啦，咁但係跟住其實我自己咧都會去聽人哋一啲嘅說書頻道，係嘛，即係雖然我自己有而家去講，但係我自己都會聽嘅，因為有時候咧點解會聽咧？因為時間太少啊，咁你去聽人哋講咧。即係喺人哋幫你總括咗，再去聽一啲嘅知識咧，咁你其實無形中都係學到嘢，覺得。咁所以其實即係我有一句說話，我覺得好啱聽嘅，就係咧，其實你有嘢可以教人哋咧，其實你係一個享福嘅人嚟嘅。咁所以 William 都唔介意啦。咁而家有啲書我睇過嘅，咁啊都喺度同大家做一啲分享啦。咁咧，所以講到毅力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句說話嘅，咁啊成日都聽嘅，咁就係咧，成功嘅道路咧係一啲都唔擠擁嘅，因為咧堅持落去有毅力嘅人真係唔多。其實咧，三尺黃金呢啲故事咧，反面例子真係好多，真係其實去到一啲位置好易放棄，冇繼續落去嘅，真係啲例子多不勝數。我諗聽眾自己可能身邊或者自己都發生過好多次，不過我諗好正常㗎，每個人都有呢啲咁嘅經歷。咁其實但係咧相反喎，正面例子咧都唔少㗎。咁咧有啲講下一個我嘅經歷啦。咁咧 William 咧都有買保險啊，即係我唔係買，我係買保險啊。咁咧 William 咧開頭係好抗拒啲保險嘅嚟 sell 你好煩，咁你又覺得又要俾錢咁樣。咁但係咧有一位 agent 咧，咁佢咧真係三尺黃金啊！即係咧死磨爛磨咧，成日都喺度 send message 俾我。咁我成日都係唔覆嘅，唔理佢嘅。咁啊，正常人咧唔理佢嘅話咧，可能佢都冇癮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佢都真係冇放棄喎，咁又繼續喺度 send 啊，日 send 夜 send。咁咧直到 William 咧就真係有時去睇下佢講啲乜嘢嘅時候咧，咁咧都發覺原來啲 plan 咧，即係細心睇嘅時候咧，都係原來有啲嘢都可能係啱自己嘅。因為最尾真係同佢見面啦，咁最尾佢都成功開到單咁樣。咁呢度其實唔知大家做啲咩職業啦，我諗相信呢個三尺黃金嘅正面例子咧，咁大家都其實真係可以嘗試用。你就當好似我個保險 agent 咁樣，你話死女又好，堅持又好，其實都係一種方法。只要你唔好覺得自己面懵，唔好話怕俾人拒絕，咁啊去做啦。咁佢做完嘅話，錯咪錯咯，錯完咪再做過咯。咁其實咁樣就好有可能咧，距離你嘅目標就會越嚟越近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講到書本嘅第六個核心，就係毅力。毅力就係財富嘅保險。但係呢度有一個問題，就算你有咗毅力，一個人單打獨鬥可以走到幾遠呢？希爾就話啦，世界上邊冇任何一個偉大嘅成就係一個人可以獨力完成嘅。咁呢度係講偉大嘅成就喎。我舉例啊，譬如萬里長城啊，一個人可唔可以做到呢？又或者我哋嘅金字塔啊，一個人做唔做到呢？又或者我哋講啲現代公司啦，我哋 Apple 啊、Tesla 係咪真係一個人就會做到呢？所以啦，鋼鐵大王呢，卡內基喺佢嘅墓碑上邊刻住一句說話，連呢一句說話呢，就揭示咗佢成功嘅最大嘅秘密。咁呢句說話呢，今集我哋賣個關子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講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